個人行大運嗰時，啲錢就會追住尾噶啦。希望你苦盡甘來，順風順財，啲錢就會跟住尾來噶啦。人緊運苦過山，人斷尾困半生，兩公婆一隻馬一隻羊，幸福滿床，一家有三龍，一世五回窮。全部忌恩忌壽，宜溫忌壽五忌恩。老人本是家中龍，越來偏心邊個哋邊個窮。想要富就開店鋪，要經商就走四方。碌心掂就冇去指點呀，能可入無肉，冇居冇足。嗱，呢句說話係蘇東坡講嘅，意思即係話寧願冇肉食，但係都唔可以令到住嘅地方冇粥。其實係為咗表達佢高尚嘅情操同埋志向。一傾個水落口就冇俾佢滴水漏菜噶。滴水都會漏財？啱使水費噶，垃圾冇陣啦個門口啦，門前種竹，做人肯同。咁凡事都有利有弊嘅。嗱，拋開賞竹嘅角度嚟講，如果門前種太多嘅竹，咁等佢越生越茂盛嘅話，就會破壞間屋嘅地基同埋遮光啦。屋企內咗客人哋冇掃地，一未有完難哋冇執碗。女人在手處乾柴，一年之難發財。一家越乾淨，日子越富有。點解呢？財五入莊門啦，花無百日紅，人無一世窮，所以冇開心。夜晚行樓梯就冇數樓梯。點解呢？佢少減一級樓梯喎。姊妹再好各過各，兄弟再好不如妻。男仔安面就冇大天，女仔安面就冇大仙。老豆老母在生就冇派大壽，賭博出仇人，跳舞出情人。買屋就冇買喺醫院隔離。外甥有錢點識仇苦，侄仔再窮叫濟叔。人過紅十紅，言和數一數。人過66，要有個女一刀肉。嗱，呢個俗語其實係外嫁女為咗表達對老人嘅祝福同埋孝心。咁喺古時候，人均壽命係好短嘅，人到咗66歲就會係一個關卡嚟噶啦，會由自己嘅外嫁女親手切一塊6到8斤嘅豬肉送俾老人，其實就係寓意祝福老人健康長壽、平安順遂，幫佢渡過呢一個坎咁解。男兒膝下有黃金，為天為地為父母。運教嗰支床頭五鳳奇珍，冇鳳中空贈。男人膊頭活就兩門倉，女人腰細就福祿祥。入飯就冇敲碗，立餸就冇翻盤。不聽老人言係咪真係吃虧在眼前呢？刷到呢度嘅話，點讚關注，願你未來嘅日子越過越富有。男人手指短，就好在田園。咁我呢？女人手冇用，唔靠娘家助。老鼠兔仔唔成軍，老虎猴子一見就兩地溫。咁蛇同兔又好唔好呢？咁就蛇歡兔代代富。夜晚就冇掃地，喺出邊就掃翻入來。有福個人就壓百禍，冇福個人就做多。點學就冇勸放，大寒就冇乘涼，身體就冇要障。紅繩戴喺手，可以自車保平安。黑超打個阿超大吉利是，萬事勝意。講啲大吉利是嘅說話就要脫口才講過。日頭有轉就多辛苦，老後有轉就多富貴。咁我有2個轉呢？一轉人，二轉鬼，三轉馬騮仔。英雄就腳臭，好漢就屁多。咁當家唔知柴米貴，咁生仔唔知父母恩。大屋門前小破屋，3年一上哭。人過70唔上墳。即係過70歲唔好去拜山啊！三國問在手，富到99。即係點呢？即係話隻手有三角形就好噶啦。窮人就放炮仗，富人就聽炮仗。一到過年，農村就會放炮仗嚟趕走啲霉運。咁其實就係想通過放炮仗嘅方式嚟表達對美好生活嘅向往。而富人一般就唔會親自去放炮仗，佢哋只會聽炮仗聲嚟感受呢啲節日嘅氣氛。因為富人有更高層次嘅追求。咁呢句老人言只係想表達貧富差距啊！客廳掛祖先像，花園點種狼牙棒。狼牙棒只係大刺嘅植物，譬如話虎刺梅啊、三角梅啊，仲有玫瑰啊、仙人掌之類有刺啊。尤其係屋企有老人或者係細佬哥嘅就要謹慎啦。
逢人就減稅，見貨就加錢，遇到動物攔路就冇行，龜背蛇腰就冇去救，票眼睇人不用刀。嗱，龜背指嘅就係拱起個背行路嘅人，咁蛇腰指嘅就係扭嚟扭去嗰種人。古人認為係唔值得深交嘅，咁事關老一輩覺得龜背嗰種係冇乜自信啊，好敏感，好容易拖累人嘅，而蛇腰就係冇乜擔當嘅。咁票眼睇人不用刀，其實就係指斜視咁望人，唔尊重人，亦都係唔值得深交嘅。運勢就要睇氣場，勝敗就要睇下毒。做生意想發達就先要笑。係啊，嘅一眼就冇洗碗啦。點解呢？過門真係黑噶啦，派煙就冇留印，敬酒就冇月印。咁如果嗰個唔食煙呢？日日煙你都要派噶，日日噶。屋企嘅細蚊仔就冇去算命，出遠門就冇嗌交，運教在手就冇放喺心口。間房太凍就發惡夢，床頭就冇掛鐘，喺屋企就冇行把遮。屋企有好事就冇陣張床，又冇換家私。覺得老人言有用嘅話，點讚收藏，保佑你同你嘅家人平安健康，好運常在，百無禁忌。夢到撈月就發大財噶啦，夢到俾蛇咬就轉大運噶啦。入門口就冇放壞鏡，去世嘅人啲衫就冇攞啦。男人團咗就千金，女人團咗就不離爹娘。新伴乸後嗰3日就唔使做工個，女仔做伴娘冇超過3次。初初結婚嘅兩公婆未有飲過次酒，就冇去做嗰啲喪事。全家福可喜唔認就唔認啦。結婚時新娘新郎就冇伴佬落車。點解呢？伴郎夫妻唔好回頭噶啦，當面教仔，背後教妻。廁所個門就冇大過間房個門。點解呢？影響財運啦。今早就冇借錢，借錢就逢人之嫌。豬口唔同山，虎蛇唔同源，肥水唔流別人田，好醜唔出外傳。即係話醜事唔可以往外講啦。上身長，左軍項，上身短，福氣淺。好酒唔怕揚，好人唔怕講，能做螞蟻腳，唔做麻雀嘴。即係話做人好似螞蟻腳咁勤力，但係就唔好似麻雀咁吱吱喳喳冇時停，而且又大壓啦。咁呢一句老人言其實係想告誡我哋多做事，少講廢話。十人燒香九為財，唔知啲錢係從前用來。好話就冇講3次，同一個問題又冇問3次。搬屋就冇攞啲舊家私啦，門口前邊就冇有雜草啦。喜唔送傘，愁唔送氈，喪唔後補。邋頭宅嘅人就心胸窄，樹老就根多，人老就心多。面有肉就有福，嘴唇有肉就夫妻和睦。如尾一條線，夫妻好百年。夠金夠窮，幫蠢幫懶，親戚就冇共財，共財就少活來往。嗱，呢一個就係因為涉及到金錢利益嘅嘢，就會破壞親戚之間嘅關係啦。老人言句句大智慧，讀懂嘅話受益一生。刷到呢度嘅話，希望你事來運轉，平安順遂。點讚確認，講下你今期學到邊句。